啊，你要慢慢噶嘛，係啦，控制個油門，控制個油門，係啦，控制個油門，你唔使咁大力油嘅，扭翻直架車。你放慢少少先，係啦。大家咪唔好嘈我啊！啊，係唔嘈你，你放慢少少先啦。我冇講嘢啊！放慢少少，放慢係啦。你好似快過媽媽少少喎。咩啊？佢用兩條喎，大佬。佢係用兩條。係啦，踩油啊！踩油上。我用一邊啫喎。呢個彎好難轉啊！放慢，係啦，撞咗唔怕，你踩油啊！跌落山啦！踩油啊！大力啲踩油啊！係啦，救翻啦，係啦，上翻去先。你好犀利喎，果然。係啦，有啲轉彎要放慢少少，鬆少少個油門，係啦，你好快可以揸到呢個 Tesla 噶。係啊，踩油啊，係啊。我都識揸嘅，我最叻揸係識揸同埋知啲咯。係啊，呢個真車嘛，你要學揸真車啊嘛。同文字呢嗰啲係玩具嚟噶嘛。係啊，非常好。哇！哎呀！我哋會撞爛架車。係啊，你揸。好在我接得到。係啊，你要穩定個軚。